好啦，各位觀眾，大家下午好。時間呢去到4:09，24度嘅。嗱，今日喺邊？今日呢，龍港所啊。咁呢帶大家去行一行最有煙火氣嘅一個街區啊，喺呢個附近。咁呢帶大家去行一行呢條炸粉街。咁我覺得咧呢個時間係啱啱好啊。點解呢？呢個時間去呢，咁就最能感受到廣州嘅真實煙火氣。呢個地鐵站門口啊，有好多呢啲壁畫嚇。啲壁畫呢，其實都係附近啊一啲比較出名嘅一啲景點嚇。譬如話呢個係東平大押啦，有呢個東河涌嘅博物館啦，以及係呢一個廣東省農民協會舊址啦。咁啱先我睇呢個呢，呢個呢其實係中山圖書館嚟嘅嚇，喺裏邊。但係佢國民黨一大嘅叫做會議嘅舊址嚇。嗱，今日呢天氣就普普通通啊，麻麻地。咁但係呢溫度又唔係話好凍，所以呢街上面人呢都唔算少啊，都幾多。呢種陰天呢，其實都幾常見嘅喺廣州。對於我哋嚟講係習以為常啦。咁咧，如果對於一啲專門翻嚟旅遊嘅話咧，咁就會覺得有啲可惜，因為咧咁嘅天氣咧，你出去影相係唔靚嘅。呢有間永盈啊，好多年啦，新開咗一間雲吞麵專家，唔係好敢去試啊，因為咧呢啲新開嘅雲吞麵咧，一般咧都科技含量好高啊。好啦，前面咧呢度轉入去就係炸粉街啦。咁炸粉街咧，一頭就係中山4路啊，另外一頭咧就浩然路。咁今日咧除咗行炸粉街啦，應該仲會帶大家去行一行周邊咧好出名嘅一個小區啊，社區咧叫做雅荷塘啦。睇睇。因為呢度係製作呢一個叫做炸粉啊，所以咧呢度叫炸粉街。不過而家咧冇人賣炸粉㗎啦。現代嚟講咧，炸粉街主要咧同平靚正咧就掛鈎㗎。因為咧啲嘢好平，所以咧沿街會有好多嘅。我哋叫做買餸嘅，呢度呢一間老字號牛雜，不過我冇食過。嗱，門口聞到香呢，就係薑醋味啊！嗱，呢度好神奇喎，一條街呢有4-5間藥鋪喎。嗱，呢度又有個講歷史嘅，我哋又去睇下炸粉街嘅前世今生。呢度呢，呢條街叫炸粉街，應該係清朝啊，冇錯，清朝開始嘅。孔小濟、孔佩賢先生喺呢度有醫館。楊恩呢度全部都係關於同呢條炸粉街有關嘅一啲歷史。呢個係好關鍵啊！楊恩呢度我哋有個基地啊，有個交通聯絡站啊，通訊基地喺呢度。革命嘅時候嘅事啦。咁後邊咧亦都見到有一個咧古應芬佢嘅一間叫做祠堂啊。
亦都喺裏邊嘅，一陣間我哋會見到。不過咧，佢外邊咧就而家就唔係話即係旅遊景點咁噶啦，更多似咩咧？似路過人哋屋企門口咁樣嘅啫。炸粉街唔知道我哋嘅觀眾咧有冇回憶啊？有嘅話咧，都歡迎你喺我哋嘅評論區裏邊咧留低你如果喺呢度有咩回憶嘅話，都可以留翻低。呢邊咧主要係賣乾貨啊，食雜嘅。依家應該算係最繁忙嘅時間啦。師奶咧就去買餸，買完餸咧咁翻屋企煮飯，咁細路仔翻屋企咧攞貨翻到去，啱啱好有飯食㗎啦。我哋去睇下啲租屋啊，豪賢苑2房1廳租2400蚊嚇，哇！有電梯租3400，咁而家咧租比買咧要平得多啊，即係要划算得多。買嗰嚿錢咧，我計咗下咧，你租幾十年啦，可能都仲綽綽有餘。特別係而家啲新樓啊，都唔建議大家太衝動咁去買啊，除非咧係真係有剛需啦。呢邊咧賣禽類嘅，呢度咧就買菜嘅。竟然有活雞賣喎，咁犀利嘅！嗱，一陣間我哋會行呢邊啦。呢邊咧就係雅荷堂啊，呢度有個傳說啊，犀利嘅喎。相傳咧，呢度以前叫阿婆堂啊，唔知道大家睇唔睇得清？咁咧佢就因為呢個叫做黃雅荷女士咧就捐錢啊，咁咧就喺學校，所以咧為紀念佢咧，後邊呢度咧就將佢改咗名啊。據說係一個咁嘅傳說啊，唔知係咪真嘅？7蚊2。嗱，呢度門口有古蹟啊，就好似行過人哋屋企門口咁啊，都話就係咁嘅形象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核心區啦，非常多嘅買餸啊。路口呢度咧兩邊啊，呢邊咧行過去買蔬果比較多，咁咧呢邊行過去買肉菜嘅比較多，各種嘅菜啊，都係4蚊、5蚊、6蚊。
相對嚟講，我覺得都係價錢比較平。好啦，行到底都係菜檔為主嚇。呢度開間讚記喎。唔知係真讚記定假讚記啦。呢度有間手撕豬手，但係咧壽司豬手冇豬手賣喎。好啦，咁我哋翻轉頭啦，因為我哋炸粉街行到呢度咧就到頭啦嚇。OK。咁啊，俾大家睇下對面啦，呢度犀利啦，對面呢棟屋拆遷啊！拆遷咧做咩咧？起地鐵嘅，咁啊好巴閉喎！呢度拆遷咧補償啊！我冇記錯咧係7萬蚊一方，仲要補咗償之後咧，仲有得安置。哇！又發達啦！因為佢冇得回遷啊嘛，所以只能夠安置。咁不過呢個咧聽講下係冇啲機關嘅宿舍嚟嘅，咁所以咧從佢話要徵到完全搞掂晒咧，都係只不過係1-2個月嘅事情啊！即係唔似得城中村傾掂數咁難啊！城中村好難傾數啊！哇！啲花菜好靚啊！有小蜜蜂喺上邊，呢啲真係蜜蜂嚟嘅喎，唔係烏蠅啊，係蜜蜂啊，喺度採緊蜜啊，證明啲花菜咧非常新鮮。我哋又行下呢邊，又有一間藥房啊，再往後邊行咧仲有啊。跟住咧喺啱先我哋行到盡頭轉彎咧，仲有一間非常多藥房，唔知點解啊？或許係因為呢度係老城區。呢邊係賣蔬果嚇，即係賣生果類嘅，相對多啲。桑葚係10蚊一盒啊，海南甜橙5蚊斤，茨橙3蚊一斤，好平喎。跟住最近呢，我就喺度睇節目嘅時候咧，就講起呢個豬肉嘅價錢啦。唔知道你哋所在嘅城市咧，而家啲豬肉係咩價錢咧？咁我得知最近咧我哋廣州咧呢邊啲豬肉啲價錢啦，真係跌得好犀利。之前講緊咧20幾蚊一斤啊，即係講緊係500克啊，講緊係20幾蚊嘅人民幣。最近咧最新嘅價錢咧嚇咗我一跳啊，先8蚊雞，8蚊雞一斤喎，豬肉啊！我理解唔到點解會有咁大差別咧？啲豬肉咧降價降得好犀利。所以呢個係好事嚟嘅，咁就意味住大家嘅生活成本咧，其實係降低咗嘅。呢度行出去咧，其實就係倉邊路啦。咁我哋就唔往前行啦，我哋要去雅荷塘啦。我哋睇下呢啲呢個疾控發出嚟嘅一啲宣傳海報啊，建議大家咧叫做
一定要多運動啊，體重管理啊，好得意。呢隻貓咧有名啊，叫做花果山花果山大骨啊。即係大骨貓嘅意思。呢個時間咧，好多啲小學生啊，放學啦，嘻嘻哈哈咁喺度路途。好啊！我哋而家咧順翻條路行出去，我哋去雅荷塘睇一睇。嗱，呢度有隻大骨啦，好高冷喺度瞓覺啊！嘿，唔好打擾佢啦。一兩個鐘啊！嚟咯！嗱，呢度咧成個社區咧係四通八達嘅。呢度有啲巷啊，咁巷可以通去邊度咧？巷咧其實一般係通過去浩然路肉菜市場，咁所以咧巷之間咧都有好多商販咧喺度做生意嘅。過咗呢個時間之後咧，成條炸粉街咧就會安靜好多嘅。依家咧係最熱鬧、最具有煙火氣嘅時間，所以特登咧今日啦，去到呢個時間先帶大家過嚟睇，俾大家感受下。乜都有得買啦，而且好平㗎。甚至咧，以前我哋話，唉，嗰啲食唔起嗰啲咩1號土豬啊、黑豬肉啊嗰啲咧，而家都係10蚊、8蚊一斤嘅啫，真係緊要啊！嗱，然之後我哋行過嚟呢邊啊，有個小廣場，呢度咧就係雅荷塘啦。呢度有兩棵好高嘅樹，有冇觀眾知道呢一種品種係咩？都好奇特嘅喎，呢種樹下邊有勒嘅。嚟睇下呢種食雜店啊！我哋講士多仔，哇，幾好生意。所以咧喺學校門口開士多仔咧，永遠都唔會蝕錢嘅。依間咧專門食呢個滷肉飯嘅，我覺得都唔錯啊！就係喺雅荷塘嘅小學對面，我食過啊，我親身認證覺得佢可以，比較好食嘅係。呢邊咧就係雅荷塘小學啦，有啲高年級嘅應該咧仲未落課嘅，咁低年級嘅呢啲小學生咧，咁落晒課啦，甚至有啲已經返到屋企添啦，我估計。行翻出嚟依個位置係德政北路啊！
呢啲人真係唔係太 OK 啊！點解呢？因為寫到明係禮讓行人啦，佢唔讓你，不特止佢仲要逼我，唉，真係呢度就係雅荷堂。咁雅荷堂呢，就冇呢個炸粉街咁煩囂啦。麻石路啦，呢邊一樣係有啲歷史味道嘅舊屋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好多啲屋咧都已經係即係重新再整過㗎啦。咁啊，同我哋之前去睇啊海珠區啊嗰邊唔同咧，就係話呢邊啲屋啊翻新嘅程度咧會比較高啲。呢種獨棟啦，哪怕上邊唔整啦，門頭都整咗下啦嚇。咁啊，更加好嘅就係成棟整晒啦，好似隔離呢度咁，係嘛？好，呢個位置好靚，呢個轉彎位。隔離咧，其實就係我哋而家叫少兒圖書館啊，咁亦可以叫佢做龍港所啊。呢個咧就係龍港所後邊。呢個叫咩？雅荷堂清水，幾個石頭喺度。哇！呢棟非常有歷史年代感，裏邊都係啊。呢個門戶都好有歷史年代感。其實咧，我哋如果多去抬頭望嘅話咧，會發現好多嘢嘅。譬如話呢度，呢度有個咩1933啊，證明咧後邊嗰棟樓咧年代咧就係1933年啦，都已經接近100年㗎啦。雖然都仲有一段時間，但係咧都證明咗呢邊啲樓咧，其實都好多都係解放之前咧就已經起咗㗎啦。咁呢邊當然就唔係啦，呢啲石米樓咧睇下知道係70、80年代嘅一啲傑作啦。咁我哋嘅呢個左手邊咧叫咩名咧？呢個叫榮貴里。咁其實咧冇分得咁清啊。雅荷堂同榮貴里咧應該係大家都同一條街嚟㗎啦。以前呢度叫做大棠，叫咩？大棠街社區啊。往呢邊行行啊。前面咧又叫花樽行啊。嗱，呢邊咧啲老嘅一啲叫做居民樓啦，都已經起晒後加裝嘅呢一種電梯。呢個上滑梯犀利啊！年代感十足啊！呢個上滑梯。嗱，頭先咧遠處睇嗰1933咧，應該就係呢棟樓。睇啲窗都知道啊，年代感十足啊！
呢度咧仲有一個榮貴一個橫批，應該係榮貴飄香。一個舊社區，非常有佢自己嘅一種安逸感喺度。冇錯，呢度係廣州嘅市中心中嘅市中心，老城區中嘅核心，中山四路附近，德政北路。呢度就有好靚嘅一個異木棉花。我哋有時行返嚟啱先個位置嚇，呢一度叫雅河北啊。呢度有群青咖啡，有幾間咖啡店。6點半關門，哇！好靚喎，裝修。嗱，我知道前面仲有一間，嗰間迴響咖啡都好出名㗎。所以話啦嚇，廣州老城區到處都有驚喜。你點諗到呢？行得入嚟居民樓嘅深處，有啲格調咁好嘅一啲咖啡鋪嚇。又見到佢啦，搞笑啊！呢隻貓。好，出返嚟先。迴響咖啡就喺呢度，又係好靚啦，好有溫度嘅一間小店。出返嚟就係德政北路啦。咁意味住今日呢時間啦都差唔多啦，帶大家睇咗兩個比較有歷史感嘅地方，一個呢炸粉街，另一個咧係雅河塘。唔知道大家覺得點呢？如果覺得我視頻不錯的話呢，大家都可以點個訂閱先，跟住呢，如果中意我視頻呢，點個讚，同埋呢轉發俾你身邊朋友一齊分享啦。我係每日帶你去睇廣州新面貌嘅博主啊！歡迎大家點讚同埋訂閱我頻道。好，咁今日內容大致就咁多先。聽日呢，我哋仲會有更精彩嘅內容呢等住大家嘅，千祈唔好錯過啦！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